你叫咩名啊？黃明正阿晴，係你知唔知佢做咩㗎？唔知唔知你嚟？見到想出位啊嘛。想出位啊！到底佢可唔可以成為港版那些年嘅男主角咧？睇下夠唔夠料先。有冇追過女仔啊？有有，係啊，成唔成功？失敗。係啊，你點追先？點示愛啊你？請佢食飯，然後買啲花氹下佢咯。哇，咁成熟嘅你啲追嘅方法。啊，咁樣咯。咁佢點解要拒絕你啊？知唔知原因係咩啊？唔知啊。會唔會係你太猖狂啊？又請人食飯又請人睇戲？唔係啊，你講得太 happy 啊！因為我哋係同一間學校㗎，咁我哋啊我哋要分開，所以咪同一間學校，但係要分開。係啊，因為小學識㗎。哦阿欣，我哋要測試下佢先好啊嘅，因為咧嗱，你見到型唔型啊？裏面啲主角，贏你覺得自己型唔型啊？贏型啊，都係啦。咁你想做邊一個啊你？想做邊個啊？呢個哇，柯景騰喎，柯景騰喎，一做就要做一個成功嘅男主角，最緊要就係識得擺鋪啊嘛。雖然冇海邊拍劇照，但係我哋一樣有充滿風味嘅馬路欄杆做 background，一樣咁掂啊！睇下先。 OK 晒喎 OK，好，而家影一張。喂，未攞，未攞，好好。等等就嚟個，好鬼驚得唔得？咩事啊？出現咩問題啊？啊！失平衡，失平啊！我以為你抽筋啊！好，我哋再影個咯喎。望翻出嚟少少，我呢度係啦，呢個向天望多少少，係啦，就係呢個，keep 住呢個感覺。你叫咩名啊？有冇英文名啊 Selina Selina， 哇，好台灣味好重啊呢個係啊，同名。埋你睇佢個髮型都似阿陳妍希嘅，但係都有啲測試嘅啫。我買咗呢以為係24寸先可以穿得過嘅，咁而家麻煩呢個翻版陳妍希咧，睇下可唔可以穿得過呢個？好樣衰喎！喂，你女主角嚟㗎嘛？你本身好似我咁樣衰就樣衰，你唔樣衰就唔會樣衰噶啦。啊，你講得真係有道理。穿埋落先，快啲！哇，有位剩喎，你好 fit 喎！嗱，佢已經合格啦，咁我哋咧而家你要模仿翻呢個 pose，就影翻張相先。Selina，喂，幫手扶一扶佢上去啦。哎，哇， OK 好輕型啊，果然。好，側側轉頭，微微咁笑下佢。 3秒，1、2、3。喂，阿英，講真係咧，佢啲 friend 話佢似傲犬呢個。台灣㗎，係啊，台灣傲犬，但係我覺得佢似傲犬隔離呢個啫。呢個咧喺個戲裏面叫古似啊，我估嘅啫，我唔知啊。台灣劇嚟㗎嘛？做咩拎住把扇嘅你？男人之街拎住把扇出街嘅你？熱㗎嘛。唉，坐上去。闊起啦，闊起頭髮似啲啊！好，hold 住3秒啊！3、2，唔好笑。2、1 ，OK。等，最難揾嘅配角都俾我揾埋啦！因為咧，我睇咗那些年㗎啦。其實呢度咧有個角色叫阿和，戴眼鏡肥肥地嘅。叫咩名啊？冇名。冇命先啊！講認真講啊係 ！Jason，喂 Jason，未轉聲喎 Jason。Jason 你個 form 幾啊？放課。 Jason 咧個腰圍真係唔少嘢喎。分鐘勁過你。不如我哋又試下測試下啦，用我。試下啦，試下啦。水花先。試下啦。媽咪叫你啊而家。衰仔啊真係。試下啦。實又唔到。唔試，佢唔試一定要除，唔試。可能得咧。嗱，呢啲咪叫欲拒還迎咯，話唔肯試話唔肯試，最後咪咁主動穿上去。努力加油，可能得咧。得咧。穿落去啊！講唔到啊！你上隻手入去啦！努力啊，Jason，你得㗎！得㗎！好緊啊！佢一世都要咁樣啦，好啦。即係呢個角色咧，你覺得似唔似你？唔係啩？你哋覺得似唔似啊？似啊！應唔應該揾佢影一相咧？應該。咁影唔影啊？贏啦！你水泡你都笠埋啦，你仲有啲咩怕咧？有咩怕啊？你仲？你真係而家嚟緊新334新學制啊 ！DSE 嗰啲考試冚唪唥都唔驚啦，係嘛？係。
係啦，咁就嚟啦。嗱，因為你揀到個朋友啦，陪你隔離啦。揀嗰個男仔朋友陪你。好，喂，捉住佢。人生最快樂嘅就係可以買一送一，揾到肥仔 Jason 之外，仲可以揾埋佢個 friend 擔任該邊嘅呢個角色。我相信九把刀先生應該都唔會發嬲嘅，你睇下肥仔 Jason 幾似阿和啊！坐埋啲啊，你兩個好唔 friend 喎。有個水泡啊！係啊。你當呢個係已經係你嘅身體一部分，你個肚腩嚟嘅。係啦。好，預備 hold 住3秒啊，預備。嗱 ，Jackie 就西起爬嘅，西起爬㗎係啦。